什麼經得起苦楚？轉折變化不怕多。恨什麼真心去愛過？不要計較怎結果。怕什麼皮膚都擦過，還有心中的烈火。至少我看到特別多風景沒白白錯過。日出天空這樣藍，煙花聚集亦燦爛。是短暫也燦爛，我們受傷，我們也將風浪打造夢想，希望我的人生沒遺憾。天能兄，我真係佩服你，喺咁風高浪高嘅情況之下，你都係全身而退。我冇你咁叻啦，好似傲然山莊呢個爛攤子，而家放棄嘅又損失慘重，繼續玩落去又驚越踩越深。調轉你係我哋會點？我都覺得我呢仗贏得幾漂亮。長兄，你身家雄厚，有咩問題唔可以解決啫？傲然山莊只不過係一棵着咗火嘅樹。你斬咗佢，成個森林喺翻度。你聽你個衰人，你都覺得我慘啊！後生仔，咩事咁衝動啊？你仲扮嘢？你俾假消息我，氹我入局，你都好卑鄙啊！自己眼光唔好咧就唔好賴人。你咁後生，蝕晒啲錢有咩所謂啫？18年後咪揾過咯。我唔同啊，我輸唔起啊，亦都未輸過。嗱，食得鹹魚抵得渴。你阿爸冇教你啊？人哋教你嘢，你要多謝人哋。人哋講嘅係事實，你仲後生，輸咗可以再嚟過，不過唔使等18年。人哋唔同啊，人哋輸唔起啊，你聽唔明白咩？哈，華山你果然有大將之風啊！不過可惜，虎父犬子啊！我諗而家市況大家都好清楚，個氹我哋越踩越深，所以我決定將傲然山莊嘅項目暫時擱置。今次請你哋嚟係想同你商量下。唔得，傲然山莊唔可以停㗎，我哋只要守多1年半載就可以翻身㗎啦。張生，其實你一早已經決定咗，你呢次叫我哋嚟，唔係商量，只係想支援我哋。不過我始終覺得，我哋大家做生意做咗咁耐。咩風浪未見過，就算有咩困難，只要我哋同心協力，咁我哋就可以渡過難關㗎啦。今次唔同，呢個浪非同小可。作為一個掌舵人，我諗大家都知道幾時棄船至唔會一鑊熟。呢個係我唯一決定，就壯士斷臂。我諗調轉你係我，你都會咁做。風力唔挽救得佢，我哋獨力支撐，到時賺晒佢。我哋根本冇能力獨力支撐。點會啊？我哋可以動公積金嘅儲備攞嚟周轉，仲可以守到一排㗎。你諗都唔好諗，嗰啲錢係工人嘅福利，唔喐得嘅。我唔信咁好嘅項目冇人嚟投資啊！我哋可以揾第2個人再合作㗎。蔣宏滔講得啱，呢一個係無底深潭。再守落去，只會死路一條。阿爸，唔係年年都諗住放棄嘛？我而家擔心嘅唔係傲然山莊，係國威。我哋係要揾人注資，不過唔係玩救傲然山莊，係玩救國威。阿爸，你唔使擔心，我一定唔會俾國有事嘅。我會揾到人投資，我會企出嚟承擔嘅。你點承擔？你可以承擔啲乜嘢？
衰得過魏天后，係佢害成我哋咁嘅。聽講銀行追翻成筆貸款，到時候資不抵債，各位啊，實冧當得啦。銀行嗰邊應該仲有得商量嘅。嚟緊仲有幾單大嘅工程投標，只要各位有生意，就會有錢翻咯。金融風暴之後，政府同私人啲大型工程全部 hold 住晒，莫講話國威冇生意做啊，即係連平日做開嗰啲都未必收到足數啊！講到尾啊，根本就係振邦雷水國威。邊華生，攞叫魏天后出嚟啊！唔喺度喎。係生唔喺度，你玩喎！佢真係唔喺度。我只入去。魏生唔喺度喎，行開！叫你行開！魏生的確唔喺度喎。你哋講嘢點可以咁不負責任㗎？當日係大家一致通過以地換樓呢個計劃，依家點可以將所有責任推晒落振邦一個人身上咧？我唔理，總之我哋坐埋一條船，只要架船仲行得，我身為船長係唔會俾佢沉嘅。哼！如果隻船真係沉咧？喂？爸，振邦出咗事。華生啊，已經同天昂公司嗰邊嘅律師傾好咗，佢哋願意庭外和解，唔落去起訴邦少。唔該晒你，黃律師。唔好客氣，冇事我走先啦。未輸㗎，我哋未輸㗎，只要唔放棄，仲可以翻身㗎。我知你想話我衝動，但魏天后害到我哋雞毛鴨血，點可以就咁算㗎？振邦，你令我好失望，好失望。你喺我面前口口聲聲話要企出嚟承擔，原來你所講嘅承擔就走去打人，走去鬧事，咁對整件事有咩幫助？承擔需要勇氣，有勇氣去認錯，有勇氣去承擔後果。要怪人，怪自己，怪自己，怪自己冇眼光，怪自己做錯咗決定，怪其他人只喺度逃避責任，所以我冇怪你，因為我覺得我自己都要企出嚟承擔呢個後果，承擔唔單止要對自己交代。仲要對所有股東、所有嘅職員交代，無論個情況幾咁惡劣，我哋都要做到最好。我喺度謀求最好嘅福利，呢個叫承擔。做生意失敗唔緊要，但係做人唔可以失敗。你只要好啲反省下。華振邦啊，唔該。華生佢唔喺度啊！阿方小姐啊，我真係有緊要事揾佢㗎，我就嚟俾佢累死啦！你叫佢覆我啦。阿榮小姐，我哋都揾緊佢啊。不過我諗你都知道，而家邦少有好多問題等住佢要處理。如果你係佢嘅朋友嘅話，希望你呢段時間體諒下佢啦。我仲要體諒佢啊？咁邊個體諒我啊？我唔該你見到佢啊，叫佢打返個電話俾我啊。劉太，我叫榮秀峰啊，係樂安居地產嘅 agent。Amy 咧，我約咗佢嘅喎。哦 ，Amy 佢唔舒服啊，我代佢嚟嘅。你隨便睇下，我一樣可以為你介紹㗎。呢個單位喺呢區嚟講咧都算市正嘅，不過實用面積咧就淨係得70%，個景觀就 OK 啦。不過勝在夠平，夠抵買啊嘛。不過如果劉太你嘅預算可以高翻啲嘅話咧，我有一個好抵嘅樓盤介紹俾你啊。唔知劉太你對傲然山莊有冇興趣咧？我聽人哋講話傲然山莊會停建喎。謠言嚟嘅啫。我識得一個高層單位嘅業主，因為移民趕住急放，所以咧肯俾市價再低1成出讓，真係平到笑啊！笑得出嗰係你啊嘛，榮秀峰你都算卑鄙無恥啦！趁我唔喺度叫我個客，阿劉太你唔好信佢啊！傲然山莊嗰個高層單位個業主就係佢自己，佢啊做咗大閘蟹，想射隻鑊落你度啊！
喂，你唔好亂講喎！哎，唔係啦，我都係幫襯第二間啊。劉太，你使唔使咁緊張啊？最多賣出層樓啊，分翻一半傭俾你咯。你叫公司客違反專業操守，我一定撲你㗎。你諗定點樣同老細交代啦？榮秀峰，啲客投訴你違反專業操守，你同我執包袱走啦！做咩啊？喂，唔好意思啊，小姐，架車突然間死火。唉，有個咁黑嘅，搭架的士啊都壞嘅。唔係啊嘛，使唔使黑得咁密集啊？改錯水，唔知做錯嘢可唔可以改嘅？華振邦，你終於都係出現啦咩？你知唔知落去到我雞毛鴨血啊？你雞毛鴨血得過我？我唔係同你講笑㗎，你老老實實同我講下，無言山莊而家點先？冇乜點啊，咪等賣盤咯。咁即係點啊？仲起唔起㗎？幾時入伙啊？嚇？唔知喎，幾時有買家都唔知，買家決定㗎嘛呢啲嘢。啊，再唔係啊，睇佢決定啦。喂，華振邦啊，你唔好玩啦！我手頭上有幾十個內部認購嘅單位啊，我就嚟俾收數公司斬㗎啦！我而家連份工啊都冇埋啊，你知唔知啊？喂，一係咁，你幫我要晒單位佢。當初唔係你游說我入局，我都唔會搞到今時今日咁嘅田地啊！你有責任㗎。冇推卸責任，要怪咧，怪自己唔夠眼光，做錯決定，怪自己蠢，自己冇用，唔好怨人。有勇氣去承受結果嗱，咁咧就叫承擔啦。喺呢個時候，你同我講埋啲咁嘅嘢，你知唔知你輸咗？大把人幫你啊！我輸咗咩都冇晒㗎，我真係信錯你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打人咧解決唔到問題㗎。我真係蠢啊！我一早唔應該寄望你，但係咪真係信唔過啊？喂，攞支嘢啊！你信唔信我報警㗎？你就係榮秀峰係咪啊？揸人錢唔還仲咁我，你揸我哋財務公司條數幾時還啊？秀峰咩事啊？哇！做乜嘢啊？呢度你走唔走啊？你唔走啦嘛？我報警。好，我俾多3日時間你，3日你再唔自動自覺還嘅，我揾人上嚟同你收。嗱，呢度有啲定期，有啲保單，有啲基金。呢啲係首飾啦，同埋我啲珍藏嗰啲郵票，有啲係我自己儲嘅，不過有啲都係你買俾我㗎。其實我都用唔着嘅，拎晒佢啊，幫得幾多幫幾多咯。媽媽，對唔住啊！傻女嚟嘅，點解話對唔住啫？我唔聽你講。之前貪心入咗咁多貨，而家俾收數公司追上門啦，仲連累埋你。我知道㗎，你咁搏命揾錢，就為咗想媽媽生活得好啲。但係你知唔知啊？其實幸福嘅生活唔係一定要住大屋、坐靚車。譬如我哋兩母女咁，朝早去飲早茶、食叉燒包，夜晚食完晚飯可以喺花園散下步。已經係好大嘅幸福嚟嘅，知唔知？媽媽，傻女，唔好喊，唔好。我哋從頭嚟過，好冇？
無論你決定點樣都好，媽媽都支持你。我應承你，無論情況點壞都好，我一定堅強面對。咁就乖，喊下，喊咗唔靚，係咪啊？誒，思思，沖唔沖啊？我得㗎啦。嚟，為我哋搬去新屋飲杯，飲杯！嚟，為我得到洗髮水銷售冠軍飲杯！飲杯！誒，慶祝我哋振文哥慷慨解囊，請我哋食涮羊肉，飲杯！飲杯！飲杯！喂，我幾時話過我請食涮羊肉啊？哎呀，唔係咁小氣啦，我哋知道你有獎金攞嘅嚇。啊，你咧成日蝦我好人啊嘛，唉，所以我今日咧帶埋啲獎品嚟俾你哋㗎。仲有獎品新款洗髮水。多謝振文。唔使。睇我啲頭髮啦，多得振文啲洗頭水咋。先生，呢樽2合1係專登俾你嘅。唔使啦，多謝。我嗰樽仲未用完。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咁多位，我要走先。誒，你有咩事啊？係唔係約咗林總啊？唔係啊，婆婆，我同林總只係普通朋友。啊，我走先啦，拜拜。善善真係個好女仔啊！邊個娶到佢啊，就有福咯。梁總長啊，朝陽區幸福村嗰度咧有個內銷公寓，8000幾一平米啊！就算做咗萬元戶，咁咪有咩用啊？嗱，啲樓就算幾貴啊，都貴唔過香港啊！我聽講香港啊，幾十萬一平米都有啊！咁貴啊？誒，唔信睇電視啊！而家講緊呢件事啊，開大聲啲！由於受亞洲金融風暴影響，香港經濟持續惡化，與97年同期相比，失業率由2.2%上升到7.7%。唉，阿爸，飲茶。你成日冇得心不在焉咁，係咪擔心大伯佢哋啊？佢咁有本事，使乜我擔心？我收到消息，話香港而家情況好惡劣，大伯間廠要清盤啊！間廠係佢一生嘅心血，而家話冇就冇，都唔知佢受唔受得住。佢都咁大年紀啦，就算大伯受得住啊，伯娘同家姐佢哋肯定食唔安、瞓唔落啦，都唔知會有咩事添㗎。阿爸，一係你去一次香港啊，睇下可以幫到啲咩啊？最多我幫你睇住車廠啦。你你識得啲乜嘢？我唔識，我可以幫你睇實佢哋，唔好偷懶噶嘛。阿爸，一於咁話啦嚇，我聽日幫你買火車飛。梗係買機票啦，坐火車坐到幾時啊？睇下你啊，幾心急。衰仔，衰仔都係為阿爸啫。翻嚟啦！喂，做咩嬲爆爆啊？俾人窒啊！嚇！頭先啊，攞啲翻入個 open office 啊，班同事咁單打，話我哋物業部陀衰家，又話振邦搞傲然山莊，搞到各位冧咁滯啊！唔係啊嘛，佢哋真係咁講。你唔信出去行個圈啦，粗口都有得聽啊！我幾份標書交俾華生幾日㗎啦，佢秘書話根本冇睇過。我哋夠做咗份債務重組方案啦。嘉玲話阿爸一樣未睇。佢而家日日都唔喺公司嘅，你知唔知佢忙啲咩啫？佢冇講啊。佢今晚好夜先翻屋企，翻到嚟又話唔想傾公事，我都唔知阿爸想點。水浸眼嚟㗎啦，冇華生批准根本咩都做唔到。我夠知啦，但係而家咩辦法都冇，我有啲唔好嘅預感。我明嘅，唔該晒你，麻煩晒你，唔該。點啊？各位真係撐唔住啊！20幾30年夫妻，唔通咁我都睇唔到咩？你份人就係咁噶啦，
有咩唔妥咧就發晒脾氣，周圍揾人嚟鬧。但係如果真係有大件事發生，你就收收埋埋，唔想俾人知，唔想人擔心。我私底下揾過我啲商界嘅朋友，一係就幫唔到手，一係就自身難保。有一年我自己都唔知道應該點樣做。唔該。幫我執啲玻璃水。轉頭俾個杯水我。唔該你啊，唔好意思。男人就係咁，以為咁就可以解決問題。咩意思啊？其實佢呢個時候應該問下佢女朋友，打爛咗隻杯啫，冇咩大不了啊。有冇嚇親你啊？有冇整親你啊？有時一句簡單嘅説話咧，比真係解決問題更加重要。諗下，個杯都已經爛咗啦，都冇辦法還原啦，係咪？係。有啲嘢發生咗係冇辦法解決，最緊要就係人冇事，人冇事就得啦。咁煩嘅嘢，放開佢啦！我好想你開開心心咁同我食埋呢餐飯。當然，有啲嘢係可以放手，但有啲嘢永遠都唔可以放手。咁多年夫妻，我哋咩苦唔捱過啫？大不了咪從頭再嚟。我唯一係唔放心嘅振邦啫。咁咪當係對佢一種磨練咯，玉不琢不成器啊嘛。未走啊，華生，我等緊你啊！我想嚟要講解下咧幾單工程嘅投標策略㗎。嗱，首先係 KG3678呢一單啦，唔使啦，唔係你睇下先啦。如果有工程喺手，就借到錢㗎啦。算啦，永標，華生，我跟住你咁耐，你從來唔會咁樣講㗎喎。無論以前各位幾咁風光都好，人始終係要接受現實嘅。點會啫？以前咁多難關都捱得過。只要肯捱肯搏，冇話唔得㗎。但係呢次唔同啊！呢次唔係各位本身嘅問題，係成個香港、成個大形勢嘅改變，就好似潮漲潮退咁樣，冇人可以憑一個人嘅力量去改變潮水嘅漲退嘅。就算係海嘯，我都喺埲牆頂住佢啊！我唔甘心就咁放棄。唔嘅，你嘅心情好明白。你為各位做咗幾多嘢，我係最清楚嘅。你一個難得嘅人才，就算各位冇咗，你無論喺邊處都會成功嘅。唔係，我仲要留喺各位，我仲要跟華生你學嘢啊！咁我最後教你嘅就係要有勇氣去承擔、接受、承擔後果、接受現實。我希望你同我都上咗寶貴嘅一課，吸收呢次嘅經驗。呢度就係我哋各位嘅新廠房。你呢個廠房規模唔細喎。
真係估唔到，今晚係你第一次嚟參觀，亦都係最後一次。一定要清盤啊！其實我今次嚟係想同你商量件事。我而家揾緊新買家，傾注資。如果傾得成，我想幫你買咗車廠嘅股份，套現。算啦，文雄，杯水車薪。而家幾千萬對我嚟講，唔可以幫到乜嘢。我爭嘅債係億聲。其實我情況已經唔算係最壞嘅，遲啲我諗會有好多人傾家蕩產，一無所有。如果受唔住打擊，可能連條命都賠上。真係咁嚴重？我估計香港嘅經濟最少低迷10年。咁你以後打算點啊？我唔知啊。不過黃文漢冇咁容易認輸。你有冇諗過嚟車廠發展？車廠？你一向都搞實業，其實做車都係實業。阿爸同阿爺一直希望發展中國嘅汽車工業。如果你可以嚟，我哋可以一齊延續華家嘅夢想。夢想？你唔提醒我，我都忘記咗。我諗有好多香港人都忘記咗呢樣嘢。咁你好好咁考慮下，我隨時歡迎你。各位，我成日都講，鐵係需要鑄造同埋加工先可以成為鋼材，而人係需要培訓同埋磨練，然後先可以成為人才。我哋各位之所以能夠有以往咁樣嘅成績，係全賴有一批好似你哋咁樣嘅員工。但係好可惜，因為金融風暴嘅衝擊，同埋我喺商業上邊做咗一個錯誤嘅決定，令到我哋國威欠下巨債。我哋雖然經過多番嘅努力，但係都唔能夠挽救我哋而家嘅困境。所以，我好遺憾咁樣向大家宣布，我哋國威要清盤。至於遣散費，我哋會依足勞工嘅法令喺度賠償俾大家。如果公司唔夠資金運用嘅話，我將會變賣個人嘅資產嚟補足俾大家。最後，我好高興同大家講，我能夠同你哋大家共事咗咁多年，我好開心，而且好感謝大家對各位一直嘅支持，多謝各位。華生，你唔使咁難過，咁嘅時勢，我哋都好明白嘅。但係如果你東山再起嘅時候，記得揾翻個陳俊昌。我哋會支持你，華生。係羅華生。華生，多謝你啊，華生。
門先啊！你唔好轉話題啊嚇！我問你啊，做乜華山今日宣佈各位清盤，你唔企出嚟啊？你應該父子同心，共同進退啊嘛！你做乜匿埋喺度做嚟㗎？我幫你同志明執咗嘢㗎，執完嘢仲唔走？開 OT 冇人工㗎。走咪走，唔使對住你呢個二世祖啊！做咩嚟？我又失業啦！我爸一世人就做過一份工，我一年就轉咗幾份，一日最衰都係你啊！如果唔係你嘅話，我就唔會失業。我唔想返屋企啊！我冇面見阿爸啊！你失業啫，我仲衰過你。我令到幾千人失業啊，仲搞我咗我阿爸幾十年嘅心血。國威咁大間鋼材公司一夜之間冇晒，我先冇面見阿爸，唔敢返屋企過係我自己。咁都算你識得講返啲人講嘅説話。你個女仔人家點解唔返屋企啊？住邊？送你。我唔陪你翻嚟都唔知你住到山卡咁遠，落完車仲行咁耐啊！咁你可想而知，我平時幾早起身翻工啦。可想而知，你對份工幾咁有熱誠，最衰都係我啦，唔係你都唔會冇出份工。你唔好咁啦，我叫你入嚟食飯啊，就係唔想你記住啲唔開心嘅嘢。邊個唔開心啊？阿爸。炳兒。媽媽。細伯，爸爸。原來你就係炳兒嘅老細，老細。老細。我叫華振邦，叫振邦得㗎啦。哦，你就係嗰個大食啊！我唔記得同你哋講咧，我應承咗請阿老細喺度食飯㗎。我哋快啲入去煮餸先啦嚇。阿爸麻煩你幫我照顧住佢先。啊，一陣有得食㗎啦，好快啊！細伯，點立晒架生嘅？哦，我個單車壞咗，咁諗住整翻好佢。你嚟唔嚟幫我手？好啊。唔似啊，真係唔似喎。唔似咩啊，細伯？哦，冇。阿炳兒翻親嚟屋企咧，都同我哋講，話佢老細份人咧就沙滾大食懶，仲累到佢老豆間廠接埋添。我見你一表人才咁，唔似佢講得咁差啫。成班可以貌相啊！炳兒佢冇講錯，我真係好差㗎。有我自己都睇唔起自己。振邦啊，呢邊啦。你睇下。哇！咁多燙豆嘅，連古董燙豆都有啊！係啊，細伯，你燙豆收藏家嚟㗎？估啱咗半啦，嚟坐低慢慢傾。哦，我就喺呢個品牌嘅電器公司度做品質管理嘅。我老闆咧就做燙豆起家，我對燙豆都情有獨鍾嘅，因為佢俾到好多啟示我。嗱，人生咧有好多唔順暢嘅事，只要你肯諗辦法去解決咧，就好似燙衫咁，你攞個燙豆燙一下件衫，好多嘢咧好快就好順暢咁咯。我好想揾到隻可以解決問題嘅燙豆。得，你等等。誒，振邦，就呢隻。咁細個嘅旅行裝嚟㗎？你知唔知啊？當年咧唔係好多廠家咧夠膽做電器嘅，因為咧要嚴格避免呢個漏電問題，尤其是做燙豆呢個技術咧要求更加高。但係我老細犀利啊，
佢咧藝高人膽大，佢決定咧鑽研製造呢一個旅行燙斗嘅技術。最後咪俾佢成功咗啦。但係成功之前咧，就有無數次嘅挫折同埋沮喪咯。其實咧，有邊一個企業家、夢想家冇遇過困難同埋挫折啦？邊度跌低又咪邊度爬翻起身咯。最緊要就唔好放棄，咁啊冇話唔得嘅。我明㗎啦，細伯。明啊最好啦。使唔使咁大聲啊？唔大聲唔得㗎，我班蛙鬼又唔翻嚟食飯㗎。嚇？你知唔知啊？我哋啲替人咧兄弟姊妹多，一人生幾個，我淨係孫仔孫女啊，加埋都10幾個，個個都住喺附近喎。一話食飯啫，咁蛙鬼咪冚聲嚟咯。就講就到啊！嚟。你問蛙鬼啊你真係。喂！叫埋阿振光哥哥嚟食飯啦！喂，叫人啦，叫哥哥啦！喂，怪住就怪住，唔拉姑姐拍拖啫！喂！嗱，你哋唔快啲坐好咧，一陣間冇雞髀食。有雞髀食啊！講咗幾多次食飯要正正經經㗎嘛，同我又矮字稿排好。快啲啦！乖啦，聰仔有食飯。快啲啦，入去食飯啦！好啦，快啲啦嚇！唔好介意啊，呢班大弟又冇事停㗎。阿炳兒如果唔係咁忙，自己你唔掂嘅。食飯啦，嚟。好啊。咁你而家知點解我咁惡啦？我知。喂，因為我都係大弟嘛。各位搞到咁，我都覺得好抱歉。唔好咁講，其實我唔好意思啊真。而家就算各位清咗盤，都唔夠錢還翻俾你銀行。做生意點都有上有落嘅，你都係為咗間新廠房先至係以地換樓啫。從銀行嘅觀點嚟睇，你咁樣唔算係離開本行去搞炒賣活動，所以係唔會 blacklist 嘅。爭人錢就係爭人錢，我覺得我應該負責嘅。呢度係我個人資產嘅資料，我打算用我嘅資產嚟到償還銀行嘅債務。黃生，國威係有限公司嚟嘅喎，公司俾人清盤，做股東冇需要用個人名義去抵還公司債項啊。喺法律上邊係冇需要嘅，不過作為一個負責任嘅生意人，我覺得有咁嘅必要。我見過好多人想盡辦法利用有限公司嘅條例爭人錢唔還，將佢嘅損失轉嫁落去銀行度，跟住自己銀腳走佬。好似你咁有信譽嘅，我真係未見過。喺呢20幾年嚟，我哋國威同你哋銀行算得上係一個緊密嘅合作伙伴。我哋國威只能夠成為一個大廠，完全靠你哋銀行嘅支持。我唔想以後失去一個咁好嘅伙伴。絕對唔會。從我哋嚟睇，你咁做係有極高嘅商譽，將來東山再起，我哋100%支持你。東山再起，唔知幾時會有咁一日。咁夜都未瞓嘅？唔知你哋啊，我都未瞓。哇！做咩咁熱鬧啊？一個二個係食唔飽餓醒啊，抑或有心事啊？做咩啊？大家瞓唔着啊？各位雖然清咗盤，但係阿爸唔係破咗產，仲有啲錢嘅，間屋仲喺處，係私人名下嘅。你哋可以喺度住，喺度瞓，唔使勾間陰公。阿爸啦，家姐，對唔住。傻豬，大變化就冇嘅，小變化我又唔拘喎。以前你哋忙成咁啊，都冇人翻嚟陪我食飯。以後我煲湯就多啲人飲啦，嗬。啱啊！我哋好耐冇好似細個咁，一得閒4個人坐埋一齊玩。
大富翁，俾錢。振邦，你輸晒錢咯喎，買地。陰公。賣地咪賣地咯，暫時一無所有啫，好快會反敗為勝嘅。做人一定要有信心，唔可以咁易認輸。有信心、有鬥志係好嘅，不過都要睇你有冇本事，睇你肯唔肯吸收教訓。要翻身唔係咁容易嘅。阿爸，你放心啦，我打算踏踏實實揾工，我證明俾你睇，我華振邦唔係只識破壞嘅，我預咗由頭嚟過，由低做起㗎啦。好，經一事長一智，振邦終於識諗大個仔啦。阿姐咧，你又有咩打算啊？阿爸有咩打算，我咪有咩打算咯。我想留喺阿爸身邊，幫佢手東山再起。千，坐嚟阿爸身邊。嗱，話俾你聽啊，唔准成日黐住阿媽㗎。哇！你唔係啊嘛，咁都好呷醋嘅。係噃，阿二叔唔係話叫你上北京度搞車廠嘅咩？你係咪去㗎？車廠一定要搞，但去嘅唔係我，係你振邦。我去北京？喂，個仔啱先讀完書翻嚟，你咁快就同我調走佢？北京依家係好先進，但係細佬不嬲都少爺兵㗎嘛，我驚佢捱唔住啊。我去北京啦，我要證明俾大家睇，我唔係少爺兵。我今次闖咗大禍，當係懲罰又好，磨練又好。我阿爸話齋，鐵要經過鑄造先會成為鋼材，人要經過磨練先會成為人才。我一定會做出成績出嚟，將功補過㗎。好，振邦，嚟過嚟。阿爸今日好開心。喂，咁我咧，我哋要減肥啊！